有人問我咧，阿 Man 啊，香港人咧北上買樓啦，係咪真係住得開心嘅咧？會唔會係得啖講咁樣？嗱，之前我都拍過好多片啦，講咗好多大道理嘅。咁但係今次咧有機會，不如問下我哋業主本人蘇怡嘅喎。嗱，今日咧我哋咧就好榮幸啦，請到一對好真實嘅香港家庭。兩公婆咁就有兩個好得意嘅小朋友，平時喺香港返工，咁咧如果一到 weekend 咧或者假期就會過嚟坦洲呢度咧生活度假嘅。咁佢哋係透過港車北上咧先接觸到我哋灣區嘅樓市，咁最後咧都係揾到我喺坦洲咧買咗呢一套咧1000尺嘅4房單位啊！嗱，而家咧已經入住咗咧半年㗎啦，咁入住半年咧係一個好關鍵嘅時間嚟嘅，新鮮感過咗啦。磨合期都過埋啦，咁呢個時候問佢哋咧買完有冇後悔呢？咁今日咧就由佢哋親自同大家講一講點解買，咁買完之後咧一家人嘅生活咧發生咗咩變化？咁如果大家咧而家都係考慮緊北上置業嘅香港家庭咧，咁呢條片大家真係要從頭睇到尾啦。嗱，咁今日咧就先同蘇怡打聲招呼先啦 ，Hello， 你好，係啦。希望咧就係由你哋可以同大家講下咧，嗱，首先當初係咩原因啦，令到你哋有北上買樓呢一個念頭咧？先生啱啱整咗呢個港車北上嘅車牌啦，咁嗰陣時嘅主要原因咧，其實都係為咗返鄉下探親啦，嗰啲嘢嘅啫，係完全同買樓係冇關係先嘅。咁跟住之後，先生咧就突然間睇下，因為始終我哋自己返鄉下咧，咁我哋都係一般住酒店，自己有樓，但係我哋唔會住，因為始終唔係叫做你成日都會返，咁就覺得打掃嘅問題啊嗰啲嘢咧，所以就擱置咗呢個問題啦，就冇再去考慮。咁但係咧就返咗2次之後咧，盧生可能聽到身邊啲朋友啦，就講話而家啲樓平咗啦，咁又好似比以前嘅質素好咗啦。跟住我就話咁都好喎，咁跟住之後我哋就諗住可能睇下會唔會近返市區少少啦。咁因為之前我哋嘅鄉下嗰個位就真係都係中山，但係我哋可能係中山段，咁但係我哋而家咧，我哋買呢個位就叫中山嘅頭位咁樣，就方便海關嘅出入啊咁樣嗰啲關口啦，咁就方便小朋友有陣時假期咧，可能一放學就即刻可以翻嚟，跟住之後朝頭早翻學就直接翻上去咁樣咯，真係好方便。係啦。哦，咁咧如果係好似珠海中山啦，當時都咁多選擇啦，咁點解最後就會揀咗坦洲咧？嗰陣時睇可能睇咗咁多個單位，已經睇到攰啦。咁係嗰日係睇咗幾個樓盤嘅，係啦。其實嘅天氣就好似我哋而家今日嘅天氣一樣嘅，跟住之後乜情況都有。咁但係我哋睇緊嗰啲地方咧，有幾個嘅都好似佢都話關於冇水浸嘅問題嗰啲嘢啦。始終可能佢個環境同埋佢嘅睇嘅樓啦，嗰啲坐向啦，或者佢個一入屋嘅感官唔係好光猛，就有啲好似遮住。雖然有啲有露台，因為我唔中意有啲好多柱嘅嘢，佢就遮住咗，我就睇唔到出邊嘅世界嘅感覺，就好似好狹窄間屋，好暗嘅。咁而花城就嗰陣時睇到嘅感覺就係佢嘅露台啦，所有嘢佢都真係冇遮擋冇嘢嘅，即係個感覺就會光好多。而且我哋呢個戶型咧，兩邊都有露台南北對流，咁係成間屋入到嚟咧係覺得採光猛好多嘅。雖然今日咧我哋其實係真係落咗雨嘅，咁但係一入到嚟一開始未開燈嘅時候咧，都係覺得好校正嘅，好舒服嘅。咁然之後咧就係收咗樓啦，裝修之後啦，咁你仲記唔記得第一次咧帶哥哥妹妹入嚟嘅時候咧？佢哋係咩反應？因為小朋友反應最真實㗎。佢哋係好興奮咯。雖然嗰日收樓我唔係在場，係媽咪啦，即係我媽咪啦，同我先生帶兩個小朋友一齊嚟收樓嘅。佢哋第一時間一入屋就即刻 FaceTime 我啦，就同我講：媽咪，我哋入咗新屋啦咁樣。跟住就好開心話：呢間房係我嘅，呢間房係我嘅。跟住之後大家就已經好雀躍地話。邊一間房係屬於佢哋自己嘅世界啦？我都記得嗰日我同佢哋一齊收樓，佢哋已經開始喺度諗咧，係攞嚟做乜嘢嘅？係啦，妹妹咧要諗住擺咩公仔啊，咁哥哥咧要諗住擺咩超人啊咁樣噶啦，好得意對小朋友。咁又想問翻咧，而家咧每逢 weekend 又或者長假期，即係可能有3、5日啊啲咁嘅假期咧，咁你哋成家人咧最 enjoy 嘅生活方式係乜嘢咧？同以前放假留喺香港啊，或者飛去日本相比咧，感覺有咩唔同？應該咁講，而家咧翻嚟呢邊咧，就真係一個叫做一個舒適嘅環境，因為始終可能自己唔需要話好籌備一個時間，想要準備好今日我唔可以浪費咗呢一日時間要做啲乜嘢啦咁樣嗰啲。咁你平時可能你飛去日本就即刻你要預訂嘅機票啦，跟住個時間要找緊晒所有你要去嘅地點，所有嘢唔可以錯過晒 miss 咗你要買嘅購物啊，要做嘅嘢。咁而翻嚟呢度咧就真係純粹度假形式。
瞓到自然醒，跟住食嘢，食完嘢就可能去邊度附近嘅樂園啊，或者啲咩俾佢哋放一放電啊，或者再唔係佢哋而家自己就會識得自己落樓下嘅公園啊嗰啲嘢玩嗰啲嘢，都已經滿足到佢哋咯。因為可能始終呢個空間感，比我哋香港嘅空間感係我哋間屋嘅3倍啦。咁所以佢哋嘅活動空間係多咗好多嘅。我聽落咧，做家長嘅會輕鬆好多。係啦。講真，其實出去旅遊咧係好玩嘅，但係咧下下咧都要打卡啊、走景點啊、去買嘢啊、買手信啊咁。其實咧好多人都話咧，出去旅遊仲攰過翻工。係嘅。咁現在真係真真正正嘅放假啦，翻到嚟自己屋企，擁有一個自己嘅家咁樣。冇錯。啊，咁你哋有冇試過咧？好似星期日晚咧要翻香港之前咧，咁成家人都會好似唔捨得走咁樣嘅？都會有嘅，可能真係去踩到最後一個點，有時可能拖拖拉拉，就星期日晚就未必走，就可能真係星期一朝頭早，大家5點幾起身就過關翻學啊、翻工咁樣咯。即係喺我哋感受國際花城呢度啦，出發到翻香港好似翻學幼兒園啊咁，大概要幾耐時間咧？加埋過關，加埋晒過關朝頭早，因為就唔塞車啦，咁可能大約我諗2個鐘內都已經夾翻到去啦。2個鐘，對於你哋嚟講都唔算一個誇張嘅通勤時間，又唔算話好誇張嘅。你覺得咧北上置業咧最值得嘅地方係咩咧？有冇啲咩建議咧係俾我哋鏡頭後面嘅一個觀眾朋友咧？嗱，如果你真係想自己有一個係屬於自己嘅家，而又冇嗰個經濟壓力環境咁大嘅話咧，內地係不妨嘅好地方嚟嘅。係啦，因為你香港可能咧供得起嘅1層樓啦，咁樣可能你都要500零尺嘅屋啦，咁我哋都要最抵，我諗啊，即係可能唔係攞緊政府福利啦，咁樣可能1層樓都要400-500萬咯。咁但係而家呢度相對於有成1000尺，咁我哋都係百零萬咁樣咯，係啦。係啊，所以壓力又細啲啦，咁上到嚟空間咧又足啲啦，同埋我諗翻喺當時你哋收咗樓啦，到每一步自己設計成間屋啦、裝修啦，都係好 enjoy 呢個過程，就好似一個挖寶嘅過程咁。甚至我覺得咧，現在咧同你哋約食飯咧，喺坦洲有時候我講啲食嘢嘅地方，你哋已經去試咗噶啦。我覺得你哋對周邊可能就已經仲熟過我噶啦，已經都係試翻落嚟真係都好豐富嘅生活嘅。我咧再用一句話去形容而家呢一種香港返工啦，咁喺灣區度假生活嘅模式咧，咁你會點樣講咧？以前嘅方式用嘅錢係雖然都係差不多，但係起碼你而家用緊嘅嘢係大家一個舒適地方咯。我覺得可能以前每一次旅遊啦、機票啦、住酒店都係一個消耗性嘅消費，用咗就用咗噶啦，除非買啲嘢翻嚟啫。當然美好嘅回憶就喺自己心裏面啦。但係現在咧喺內地咧，首先大頭呢個樓嘅費用咧，買咗咧係自己嘅嘢嚟嘅，係屬於一個資產，以後仲可以留俾小朋友嘅。咁然之後咧喺大陸嘅消費咧，無論係飲飲食食啦，或者買嘢，平時你都好中意去山貨，我見到其實都唔會話太貴。特別對比香港或者國外嘅話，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舒適得嚟又好 enjoy。其實香港咧就肯定係一個揾錢嘅地方嚟嘅，咁而坦洲咧即係一家人咧生活啦、度假嘅地方。咁但係我諗咧呢個先至係好多而家香港朋友啦最真實嘅生活寫照啊！嗱，平日咧喺香港揾錢，咁 weekend 咧週末啊假期咧就過嚟灣區度生活度假。嗱，如果大家都想知道下自己嘅家庭咧適唔適合呢一種生活模式，你私信我嘅，我會幫大家咧分析下邊個區域啦、邊種戶型啦、邊個 payment 咧最啱你嘅情況。咁咧今日咧真係好多謝盧太蘇怡咧同我哋咧反映咁多又真實啦，即係叫做屬於自己嘅一啲生活嘅嘢，都希望可以幫到好多香港嘅家庭朋友嘅。咁到呢個時候咧，就我準備咗一個小禮物俾妹妹嘅，因為今日咧其實係妹妹嘅喺香港嘅幼兒園畢業典禮嚟㗎。咁咧細細地嘅人仔着住個學士服，我相信家長咧係好大感觸嘅。咁咧希望咧佢咧就同呢個花花一樣咧，可以向陽成長啦。咁然之後咧呢個花花咧同佢一齊成長，一定好得意㗎。咁咧我咧就之前啦都託咗朋友咧喺韓國翻嚟嘅時候幫我買咗啲而家韓國比較 hit 嘅唇膏啦。就係咧，佢搽咗上去之後，佢可以等佢乾，大概5至10分鐘之後就掹走佢，跟住個唇色就會 keep 住一日都唔會甩嘅話。多謝晒，唔使係貨佢呢啲咧，成日出去見客咧，唔需要補妝。多謝你好 sweet 都幫我諗埋呢樣嘢啦。嗱，我係 M 為問，希望可以幫大家灣區實現真正嘅輕鬆無憂置業。